大家好啊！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哋好歡迎咧，我哋嘅朋友成支，哇，好似合唱團，唔係好似係直頭係合唱團，同埋咧係成隊樂隊。咁佢哋喺邊度嚟嘅咧？就係、愛奇社康樂中心嘅一班好精彩，會俾大家一個好精彩嘅表演。咁有精彩嘅表演，大家要點啊？可唔可以拍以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 ？OK， 咁咧而家我哋俾翻佢哋嘅主持人咧介紹下今日咧可能咧有啲乜嘢咧曲目啊，或者有啲咩歌唱，或者係做啲乜嘢，好唔好啊？好，多謝你。Hello， 大家早晨啊，大家好。大家早晨。大家好啊！嗱，我哋咧就係、愛奇社康樂中心愛展隊嘅民歌組，即係 Angus Glen Older Adults Club 嘅 Outreach Program 嘅 Folk Song Ensemble。咁樣，中秋節就快到啦。農曆8月15嘅中秋節咧就會係下個星期一嘅中秋節嘅。咁我哋愛奇社民歌組咧今日係帶咗好多有關月亮嘅歌俾大家聽嘅。咁啊喺中秋節嘅時候，個月亮係特別圓嘅，所以第一首我哋同大家唱嘅咧就係、月圓花好。
大家可能以前聽過嘅搖籃曲係一首兒歌嚟嘅，咁用月光去同暗啲小朋友啊、蘇蝦 BB 啊瞓覺嘅咧，大家一定係聽過嘅。我哋而家唱俾大家聽嘅咧就係月光光。月光光照地堂，家仔你乖乖瞓落床，聽朝啱啱要趕集陽光，下月睇牛的上山崗。家仔你快高進大路，放心晚夜去睇牛羊。月光光照地堂，家仔你乖乖瞓落床，聽朝落班見到月下浪，下半晴朗，天色都天光。家仔你快高進大路，我哋心光着緊家仔你快啲眯埋眼咯，日頭瞓到大天光。咁咧，我哋每逢佳節咧，會諗下我哋曾經以前我哋嚟嘅地方係邊度㗎？咁中秋節係會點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去香港嗰度睇下香港嘅情況係點樣。我哋一齊去靠近香港。Hong Kong, we like Hong Kong, let's wait for you. Howard, Hong Kong, we like Hong Kong, let's wait for you. Walking down the street, go outside, up here, it's your fun. Taking down the street, chomp, chomp, chomp. Our birds are in our kingdom. Howard, Hong Kong. We like Hong Kong. Let's wait for you. I hear the bells rolling on. Deep down inside my heart. Each time you say it's you, when I know it's unworthy of the song. Each time you say that we ain't nothing wrong. Each time you say that we ain't nothing wrong. I won't wait to hear my bells rolling on. To hear my bells rolling on.
Wider than the sea， 我哋而家唱一首英文歌，係欣賞下呢個月光嘅晚上。Moon River。喺月光河上面嘅景色咧，我哋而家同大家去睇下啲山同埋水嘅，萬水千山總是情。
喺沙同埋水襯托之下咧，有一種好似詩一般咁好嘅美景，係要嚟形容女兒意天地心嘅情義嘅歌。我哋而家唱係兩忘煙水裏。
月亮咧喺個天嗰度咧，都會怕醜喎。有冇見過啲月亮喺個天度怕醜？咁佢好似彎彎地嘅。所以这做人很轻易，我哋而家就月兒像迎風。有一首歌係用月老嚟唱嘅情歌咧。嗱，月亮啦，我哋中秋節好多即係有水啦、月圓啦咁樣啦。月亮上面咧有一個媒人，我哋經常就叫做月老。咁呢一首歌咧就用月老為媒做直嘅談情説愛嘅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唱俾大家聽咧，就係《庭湖秋月》。沒有了，等我一下。沒有了，沒有了，讓你等等他，他出來了你再回去。
上衣嘅時候，見到天上面嘅月光係咪最圓最圓㗎？喂，天空上面咧最圓最圓嘅，有時咧有啲雲喺個天空嗰度，好似追住個月亮咁嘅，係咪啊？即係你見到啲雲啦咁樣，有唔同嘅形狀嘅雲追住嘅。我哋今晚咧就同大家迎接中秋節，下個星期一到嚟，我哋今日同大家帶埋啲燈籠啦，咁你就可以懷念下我哋細個嗰時候點樣吊燈籠，呢啲係最原始嘅燈籠嚇，即係我哋可以咁行啲行出入去。咁而家咧，我哋同大家唱嘅咧就係、好似啲雲彩咁樣追住個燈追住個月亮嘅，我哋唱彩雲追月。小朋友一定識嘅床前明月光。
咁我哋每一次呢個月亮咧，間房我哋間房嘅常都要係咪啊？師傅冇錯，我哋而家同大家唱嘅呢首咧就係講呢一個月光跟窗有個情況講跟床嘅月光小夜曲。咁樣係天上面嘅月亮，好多環節，好多雲彩，就喺民間嗰啲平台流過，都會有呢個鮮花滿月樓。咁我哋一齊。我要留，要傳是
這心有心事俾我知道，只是愛情花於永久，時時愛意見到每一周，愛我你嘅心事永久，回頭只相信相有。跟住咧，我哋就會話，除咗鮮花滿園樓，即係好多有天上有月亮啦，祈求來國有陽光照住啦。咁我哋都有講喺庭園樓閣咧，喺個庭院裏邊有百花好多花。如果喺個庭院裏邊嗰度唱嘅情歌係乜嘢歌咧？百花庭之戀。
可以一齊唱歌。咁喺中秋節啦，我哋一定係試到一隻月亮嚟代表我哋嘅新嘅歌去擺埋我哋一齊歌寫嘅民歌組，我哋送呢個心意俾大家一齊唱，一齊揮手好唔好啊？我哋唱，我哋攞埋我哋嘅最後嘅呢一首歌係叫做《月亮代表我的心》。好啊，咁其實咁精彩嘅表演咧，可唔可以 encore？encore 繼續要唔要聽啊？我哋嘅主持人仲有冇嘢想講啊？好啦，OK。有，請你唱完先。唱完先，大家要聽我唔夠熱。中秋節我哋而家問下大家，頭先問咗啦，中秋節我哋有咩習俗？我哋講一講食月餅，我哋即係點啊？有芋頭，又有柚子啊、林子啊，你哋知唔知道中秋節食嘅龍眼啊，或者其他嘢，燈籠啊？
我哋坐喺追過你好嘢好嘢。我哋愛奇社嘅民歌組咧喺呢度，好多謝健康中心邀請我哋嚟到呢度，同大家一齊嚟唱中秋嘅。通常咧拍嘅時間唔好太過嘅，咁我哋咧係啦，再一次俾熱烈嘅掌聲，因為咧佢哋咧會喺12月再嚟過嘅，咁我哋咧就歡迎你哋再嚟過啦。咁樣今日咧就好多謝大家啦，所有嘅義工啦嚇，咁咧就我哋做一個好好嘅、好精彩嘅表演，咁咧就我哋好期待咧下次嗰個再嚟嘅，好唔好啊？好多謝大家，唔該晒。我哋參演嘅姊妹咧都